Hello，大家好。今日嘅視頻呢，就想同大家分享2026年紐約植物園蘭花展。喺呢度，首先要多謝花友 Bonnie，佢送到2張蘭花展嘅入場券俾我。呢啲入場券呢，正常係35蚊一張。入到呢個大型圓拱頂嘅溫室呢，首先映入眼簾嘅就係呢個好似一間屋仔，佈滿到鮮花，就好似喺紐約好經常會見到嘅街景。呢一屆嘅蘭花主題呢，就係紐約，設計師呢亦都係紐約人，係 Mr. Flower Fantastic。佢嘅設計理念係想將世界嘅大都市紐約每一日都會遇到嘅最平凡嘅生活景象呈現俾大家。呢啲咁嘅屋仔並唔係高樓大廈，但係隨處可見。咁喺紐約最發達嘅係咩呢？地鐵啊嘛，幾乎所有嘅地方都可以坐地鐵去到。呢個站呢，就叫做蘭花大道，有 BD45都可以到。呢啲就係紐約最平凡嘅嘢。另外呢，就係呢個景色啦，就係啲公寓，啲細細嘅公寓。呢度呢，有一條走火梯。喺紐約呢，所有嘅公寓都要有走火梯。紐約咁多人，好多人係住公寓嘅，所以呢，房管局呢係規定咗一定要有走火梯，而且係唔可以放雜物喺上邊嘅，以防火災嘅時候呢，可以通過呢個樓梯走落嚟。而公寓入邊呢，就唔可以安洗衣機嘅喎，咁好多人都要出去洗衫嘅。咁呢個呢，就好似洗衣鋪入邊嘅洗衣機，啲人呢就自己洗衫嘅，放完啲衫入去呢，就放啲銀仔，一擁入去嗰度呢，就會轉噶啦。平時呢，通過呢個玻璃門呢，就可以睇到入邊啲衫喺度轉下轉下。而家呢，通過呢個玻璃門呢，就睇到各種嘅蘭花喺入邊。佢呢個景色呢，真係令人哋睇到紐約人真實嘅最平凡嘅民眾嘅生活。如果你唔係喺紐約嘅，可能你會覺得好奇怪，買一部洗衣機有幾貴啫？點解唔安洗衣機呢？呢個可能牽涉到建築結構啦，或者係嗰啲下水道嘅問題啦。就算你自己出錢買洗衣機都好啦，屋主都唔會同意你做嘅，因為紐約好多啲 apartment 呢係成100年㗎啦，好舊好老，所以並唔係一部洗衣機嘅錢嘅問題。如果係好大棟嗰啲樓宇呢，佢哋會喺地下室嗰度呢安一排咁樣嘅洗衣機，咁呢就唔使出去街外邊嘅洗衣鋪度洗啦。呢個就係真實嘅紐約啦。另一個有特色嘅景點呢，就係洗車啦，仲有埋價錢牌喺度添。呢啲呢，喺紐約呢好普遍，好經常會見到。咁而家駛緊入去要洗車嘅呢部係咩車呢？黃的士啊，係紐約牌啊。帝國大廈蘭花喺紐約曼哈頓呢，經常都見到呢啲黃的士嘅。如果你嚟到紐約睇到呢啲咁樣黃色嘅，同埋喺個車頂嗰度呢打住 tax， 咁你就可以招手啦。不過佢呢度上邊寫住 off duty， 落咗班啦。咁個司機洗完車去邊度啊？去揾嘢醫肚咯。呢度呢，就係披薩店啊，99 仙一塊披薩。我記得我移民嚟紐約嘅第一餐就係食披薩啦。而家喺曼哈頓呢，仲係有一間披薩店係1蚊一塊㗎。喺紐約，我諗披薩係最地道嘅食物啦。上邊呢幾個景呢，就係最有紐約特色㗎啦。咁蘭花展梗係要睇下蘭花啦。呢一屆嘅蘭花展呢，我覺得比較有睇頭嘅呢，仲係
拖鞋蘭、兜蘭。至於蝴蝶蘭呢，我覺得同往年冇咩區別咯，甚至好似唔夠往年好添。好多嘅蝴蝶蘭呢，仲起到嗰啲霉斑點啊，所以我就唔影啦，就俾大家睇下一啲拖鞋蘭。呢啲係美洲嘅拖鞋蘭，佢哋都好大型啊。咁一般我哋家庭呢，就比較少種到呢啲蘭花，咁啊通過呢個蘭展呢，就好好咁去欣賞下呢啲蘭花。呢啲咁嘅拖鞋蘭呢，叫做美洲兜蘭，通常喺中南美洲嗰邊呢比較多，好似厄瓜多爾啊嗰啲。今年嘅拖鞋蘭呢，我覺得個色彩都係偏向於呢個顏色。好似呢啲咁樣粉紅色呢，就比較少啦，多數都係綠綠地、斑斑地咁樣樣。哇！呢個好靚啊，呢個粉紅，嗰條飄帶又好靚，而且咁多花，哇！好鍾意啊呢一棵，又靚又多花。睇下佢叫咩名？嗱，記住佢個名啦。呢對鞋仔都好得意。粉紅色，但條飄帶就冇咁長，仲有好多冧未開喎。呢啲係大花嘅文心蘭。再嚟睇下呢邊，呢啲都係文心蘭。哇！啲花開到好濃啊，好密花。呢啲花呢就好普通，好經常都會見到。再嚟欣賞呢度呢啲拖鞋蘭啦，呢啲呢就係亞洲拖鞋蘭。哇！睇下佢嗰兩條飄帶，好似對翼咁撐開，夠晒霸氣，有啲似帝王兜蘭啊。但係佢冇標明牌喎。通常呢啲拖鞋蘭呢都係地生蘭。呢度有棵卡特蘭，橙色嘅卡特蘭，但係今次蘭展呢，卡特蘭好少。繼續兜蘭、拖鞋蘭，呢啲美洲拖鞋蘭，我好鍾意佢長長嘅飄帶，仲要扭下扭下咁。咁呢，今次真係啲蘭花冇咩特別嘅介紹，不如我哋去睇下 gift shop 禮品店有咩賣啊？我覺得禮品店呢啲花呢，仲有特色過喺蘭展嗰啲。呢度呢，有好多文心蘭，大大細細。有黃有綠有紅有橙，哇！好多顏色啊，仲有好多嘅石斛蘭，而且啲品種都唔錯。哇！呢個係檀香定麝香啊，好香啊，香到暈啊！呢一棵呢，應該係呢個禮品店入邊我最鍾意嘅一棵。呢度上邊呢啲呢係天公石斛啊，應該係嚇，同佢都好相似，但係冇佢咁靚咯。呢啲都係石斛，黑毛都有，黑毛仲要，哇！有啲顏色好豔啊。呢啲係秋石斛，品種都唔少。如果有鍾意嘅，可以嚟揀返啲啦。啲價錢呢就全部統一係46蚊，再加稅。嗱，我喺呢度咁樣略略影一下，大家可以睇到有啲咩品種啦。有冇你心水嘅呢？具體咩品種呢？基本上每一個盤入邊都有一支籤寫住佢個名嘅。咁蝴蝶蘭呢就平啲啦，蝴蝶蘭係好似係26蚊。嚇，亦都係統一價錢嘅，26全部都係。咁啊，呢個都幾靚啊，唔錯啊。有冇你睇啱嘅呢？哦，26蚊係呢啲中小型嘅啫，大嗰啲唔係。我覺得最抵買嘅就係卡特蘭啦。卡特蘭一樣係46蚊，咁好多都已經係有花冧㗎啦。不如睇下呢啲兜蘭啦。兜蘭呢，我就覺得
貴啊，全部都78蚊，78蚊仲要加稅啊！我真係好想講，我屋企嗰啲分盤出嚟半價啦，你睇下佢單苗嘅啫嘛，都要78蚊啊！所以咧，真係買唔落手啊！今日嘅蘭展呢，同大家介紹嘅就到呢度，多謝收睇，再見。